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。今日係7月3號2025年，我係 Boris。今日會同大家仔細分析下美元啦，因為咧美元係咪準備轉彎呢？咁美元嘅周期係點呢？同埋當美元轉彎又會影響啲咩資產呢？咁所以今日同大家仔細分析下。首先祝大家有個愉快嘅 Independence Day Holiday， 所以聽日咧就係唔開市噶。首先我哋睇睇 Smart Money 同 Dumb Money 啦。大家睇到咧，當個市場下跌嘅時間咧，個 Smart Money 係一路向上升嘅，即係話咧啲大戶係一路買緊貨啦。咁到個市場開始上升嘅時候 ，Smart Money 咧一路慢慢減持啦。去到6月尾嘅時間咧，其實 Smart Money 一開始差唔多一路都係放緊貨嘅。咁去到7月咧，雖然個市場仲升咧，但係 Smart Money 都係向下去嘅。咁我睇到咧就 Dumb Money 咧，即係 Retail Investor 喺呢啲地方咧先至買貨嘅。喺呢啲位置咧，即係話俾你知咧，如果你係聰明嘅話，即係應該係 profit taking 嘅機會啊，即係盡量係 take profit 啦，同埋咧。就準備咧，佢跌翻落嚟嘅時候再買嘢啦。今日最主要想同大家講美元啦。美元咧就一路咧由2025年咧，基本上喺1月開始一路跌到去呢一個星期啦。美元咧就產生咗一個刀字嘅情形，一個十字嘅情形出現啦。呢個十字嘅情形咧，即係話買家同賣家咧就係一個好 balance、好平衡嘅市場入邊嚇。咁咧通常咧，我哋見到呢啲咁樣嘅十字形咧，好大機會咧就係呢個成個跌幅嘅結束嘅 candle 嚟噶。咁另外咧，我哋睇到就係話咧，佢嘅 RSI 咧一路咧產生一個正背離噶。咁如果美元啊喺呢啲地方波林咧，美元就會開始 rebound 翻上去嘅。大家要知道美元咧通常嚟講啊，佢嗰個週期性咧係6個月升或者6個月跌嘅。如果美元係跌足6個月嘅話咧，即係話美元下半年係有機會係升6個月㗎。咁當美元升嘅時間咧，亦都代表唔同嘅資產咧係會開始有變化，同而家嘅情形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美元未來點走啊！其實正式嚟講喺4月至到7月期間，美元嘅跌幅唔係大嘅，因為美元喺4月嘅時候曾經最低係跌到97.958呢啲地方啦。咁今次美元最低亦都係去到差唔多96點幾嘅，即係跌咗好少嘅。咁佢收市啊喺呢個星期收市係97.17咧，即係話呢個幅度可能係第5波嘅尾聲嚇。咁如果美元反彈，大家就要小心啦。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咧，就道指會急升啦。咁結果咧，道指咧用咗2個禮拜嘅時間咧，就差唔多真係升翻去到頂位咁滯嘅。雖然係未創到新高啦，但係咧道指咧基本上嚟講咧，喺未來嘅幾個 trading section 咧，道指應該會跟 S&P 500同埋 Nasdaq 咧係創新高噶啦。但係大家睇到佢嘅背離情形係相當之耐嘅，由2024年到而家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個 money flow 咧係越嚟越少，越嚟越少嘅。咁個 RSI 咧喺2024年嘅年頭咧係創到高位之後咧，一路產生呢啲係負背離啦。嗱，咁喺 Elliott Wave 入邊咧，當我哋見到 RSI 去到最高位嘅時間咧，通常咧就係成個第3波入邊嘅。Minor 第3波係最強嘅地方啦，咁而喺第3波結束嘅時間，通常我哋會產生背離情形嘅，咁即係話咧，由呢個低位升上去咧，呢一度嘅升幅係最強勁啦，呢個係第3波入邊嘅第3波啦，咁跟住咧呢一個咧係第3波結尾啊，咁呢一個咧有可能就係第4波嘅結束啦，咁第4波結束咧，跟住會產生第5波嘅升幅嚇。咁所以我哋整體嚟講咧，呢個可能係第5波嘅第一階段升幅唔出奇噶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嘅 divergence 背離情形會越嚟越嚴重啦。雖然話道指可能會升上新高啊，但係佢 RSI 未必能夠突破到呢一個背離嘅 trend line 嘅。
咁我哋睇翻佢 daily 圖啊，大家見到係一路咁直升嘅原因，佢要追翻其他嘅指數啦，所以咧導致係升得相當之強勁㗎啦。咁佢嘅 daily 嘅 RSI 已經超過70㗎啦，即係話短期內咧市場咧係差唔多係超買嘅情形出現㗎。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咧，就喺7月嘅第2個星期或者第3個星期咧，個市場嘅變化咧可能會產生呢一個喺我上次講嘅就會產生 A、B、C 嘅調整㗎啦。而 S&P 500咧喺今個星期咧，佢係升得相當之強勁，而且佢係今日咧係跳空升咗上去咧，係突破咗呢一個 top 位嘅地方㗎。大家要睇翻成個升幅嘅過程入邊係好多嘅 gap 位嘅。嗱，呢度一個 gap 啦，呢啲地方有 gap 啦，呢度又有 gap 啦，呢啲地方又有 gap 啦，連今日又有 gap。呢個 total 咧差唔多成4-5個 gap 咁多嘅。嗱，通常空間跳空咧，一般嚟講都會 feel 翻，但係未必係代表即刻會 feel 翻。即係話下次正式調整嘅時間咧，佢會有機會係探翻去呢啲位啊，甚至呢啲位都係有機會嘅。但係呢啲位嘅機會率就會比較大好多啦。嗱，如果我哋睇佢嘅 RSI 咧，亦都係進入超買啦。咁呢一個嘅 Stochastic 咧，亦都係去到差唔多頂位呢啲地方啦。如果你睇 NASDAQ 100嘅 Weekly 圖嘅話咧，我哋見到佢一樣產生呢啲嘅背離情形出現啦。喺 RSI 嘅Weekly 圖入邊啦，雖然指數係創緊新高啦，但係我哋見到呢一次嘅新高咧，個 volume 咧係一路減低嘅。喺呢個星期咧，個 volume 咧係低過上個星期好多㗎。咁而且佢差唔多係喺呢一個 Bollinger Band 嘅頂位咁滯㗎啦，所以大家喺呢啲地方咧係應該要留意呢啲 technology 股票啊，係差唔多咧係接近呢一個升幅嘅尾聲嘅。嗱，至於 Russell 2000咧喺呢個星期亦都開始追上去啦，就喺上個星期咧衝破咗呢個200天平均線之後咧，佢係想突破呢個橫行阻力位啦。大家見到呢個阻力位咧，係較高交投量嘅地方啦，咁 IWM 咧起碼要突破呢個225啊，甚至係229呢啲地方咧，先至會探嗰個頂位㗎。佢嘅 money flow 咧係已經差唔多進入 negative 咁滯㗎啦。咁喺一日、一個星期、一個月嘅表現係相當之 bullish 啦。大家見到 technology 係領先晒所有板塊啦 ，communication service 啊、financial、industrial 啊。咁呢啲全部都係 cyclical 嘅板塊咧，即係話咧呢個係牛市形態嘅市場啦。咁呢啲板塊都係同經濟數據掛鈎啦，同埋 sensitive 喺經濟數據㗎。咁喺一個星期入邊咧，我哋特別見到係 basic material 咧係上升得最強勁㗎。咁呢個亦都係代表息口啊喺呢段時間咧係開始反彈啦。咁係咪代表美元會反彈咧？大家留意以下嘅分析啦。咁我哋睇翻喺季節性嚟講，7月嘅表現係點？大家睇到啦，喺7月頭係延續6月嘅升幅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6月尾咧係半年嘅結尾啦。咁呢啲 window dressing 啦，我哋叫做做市啦，一般嚟講咧都會去做到去 Independence Day 前邊呢啲日子咧個 return 相當好嘅。所以大家見到咧，成個月嘅 seasonality 咧個季節性咧係頭嗰一個星期係最好啦，跟住咧個表現就會好差啦。所以大家要明白咧，呢一個星期咧 take profit 咧係好 make sense 㗎。原因咧，我哋睇翻 S&P 500嘅 PMO buy signal 啦，雖然個市場咧係升咗新高啦，但係你睇個 PMO 咧，個 buy signal 咧係得個63%，係遠遠低過咧喺呢個5月時間嗰個位置嘅。即係話雖然市場係創新高，但係好多股票啊未必係跟嗰個市場去啊，可能大部分都係科技股啊，或者係一啲 industrial 股啊、communication 股啊帶動，而其他嘅股票仲係落後緊㗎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呢一個紐約交易所嘅新嘅52個禮拜創新高嘅股票啦。大家睇到咧喺舊年咧，當市場一路爬升咧，創新高嘅股票係相當之多嘅。我哋講緊係超過300-400隻股票，係每個星期都係有創52個禮拜新高嘅。但係你睇下而家咧，雖然市場係喺高位啊，但係創52個禮拜新高咧係得100零隻股票嘅啫。
咁即係反映咧就係話咧市場咧仲有好多股票係落後於市場嚇。嗱，如果各位中意我嘅分析嘅話，可以去 Patreon 咧訂閱我哋嘅每週 video 啊，或者你可以直情上我哋嘅中英文網站咧參加成為我哋嘅會友嘅。今日我哋嘅 preview 就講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